即係我而家好耐冇來過你個直播間嗰度啦。我而家有啲嘢真係想同你傾下，我同男朋友之間嗰啲嘢。哦，你未結婚嘅？嗯。咩事啊？即係我而家就覺得好迷茫，因為我覺得我真係好愛佢，但係我覺得佢唔係你好理解我咯。點解唔係好理解你咧？佢甚至為咗一個精神病嘅女人，佢話要同我解除婚約，你話佢係咪唔正常啊？點精神病？唉，所以你男朋友有冇老婆嘅？冇。冇，咁係咩問題啊？咁我同你講啦，嗰個精神病嘅女人都可以講係我高中嘅同學。啊，佢讀高中嗰陣，佢可以同我講咧，就係佢同我男朋友拍拖嘅。當時即係你男朋友嘅前女友係咪？可以咁講。咁佢哋兩個人讀書嗰陣咧，仲偷偷咁食，即係試過嗰啲嘢。哦，搞過偷食咗禁果。你又知？咁我係後來先知噶嘛。啊，即係一開始我可以同你講啦，即係開始我男朋友成績唔錯嘅，我覺得佢就係因為同嗰個女嘅喺埋一齊之後，搞到我個男朋友咧個成績唔係咁好啊。我曾經勸過佢嘅，我就話咧，即係呢個女人你離開佢啦，即係你同佢一齊嘅話咧，只要禍害你同佢拖累你嘅。我話你離開呢個人，可能你會生活會覺得好啲嘅。應該你而家再加上嗰陣仲係讀緊書，我話應該以讀書為主噶嘛。但係佢唔聽我講啊。我覺得我都唔知呢個女人究竟俾咗咩俾佢食，佢迷到嗰個我男朋友咧，真係好似混混沌沌咁樣嘅嘢。即係反正佢嗰陣咧，我就係所有做嘅嘢、講嘅嘢都係為咗我男朋友好，但佢唔聽我講。明白，唔聽你講，咁點解後尾會佢會成咗你男朋友嘅？後尾佢哋分咗手啊？點解分咗手啊？即係我比較中意呢個男噶咯，即係我又想同佢喺埋一齊。咁我講嘅嘢佢又唔聽喎，咁我咪諗咗條計咯。咩計？你係拆散人哋係咪？咁如果我覺得我唔係諗條計嘅話咧，我都冇可能同佢喺埋一齊噶嘛。咁你係咪拆散人嚟啊？我就將佢兩個人嗰啲嘢咧講晒俾佢阿媽知，講晒俾男朋友個阿媽知。但我講完之後冇幾耐咧，嗰個女唔知點解咧，佢突然間就退咗學。其實唔可以怪得我噶嘛。咁係你問題喎，如果係咁樣嘅，肯定會怪你姐姐。咁我覺得冇錯，我中意嗰個男人，因為我中意佢噶嘛。你中意佢唔代表佢中意你啊嘛。我夠中意邊個啦，我就夠中意阿李嘉誠啦。咁你又可能你得唔到佢嘅。咁咪就係咯。但係我為咗可以得到佢，我咩都可以做噶。咁點解你要做到咁樣咧？因為我要講俾佢媽知，咁先可以拆散佢噶嘛。因為我同佢媽講咗，即係我哋讀緊書，所有嘢應該係要以學習為主嘅。咁即係你自己都好直接啦，你直接話拆散人哋啦。係啊。咁咪就係咯。咁你都咁直接咯，咁人哋明明一對嘅，你拆散人哋，佢唔使話啱唔過啊？呢個姐姐佢直接講啊，唔係心機女，係直接。咁我覺得如果唔係我為咗得到呢個男嘅，如果我唔使啲橋嘅話咧，咁我點可以得到呢個男嘅啫？我覺得你直接咯，你都講到咁樣啦，咁你有咩好講咧，姐姐？咁就係因為講咗佢媽知道之後，其實我話俾你知啊，我所有做咁嘅嘢，我都係為咗佢好啫嘛。你係為咗佢好，咁你有冇諗過佢覺得你係好咧？其實我唔需要佢覺得我好，我覺得你唔需要佢覺得你好，咁你要知道我哋都係個獨立嘅個體嚟噶。你同埋我係咪你中意我唔代表我中意你咁？你明唔明啫？佢中唔中意我咁，我先中意佢咁咪得咯。呢個都好極端嘅。你先中意佢，問題係我夠中意啲人民幣，你人民幣要俾我先得㗎，人哋。咁人民幣咁你都要靠你自己嚟攞噶嘛，係咪啊？咁我咪靠我自己咯。咁我咪講俾佢媽知咯。咁當我同佢媽講咗冇幾耐之後咧，佢就突然間退咗學喎。咁咪啱晒咯。我哋兩個人咧咪一齊考上咗大學咯。咁考完咗大學之後，咁我哋兩個人就入咗佢我男朋友嘅百貨公司度做嘢。做乜嘢？我哋公司就係屬嗰啲設計嘅，硬裝設計。硬裝設計，設計啲乜嘢啊？櫥櫃、衣櫃啦，同埋家裝啦，室內裝修啦。係佢間公司係咪？佢阿爸嘅公司。咁我就喺前台度做嘢，即係做下統計啊，睇下圖紙啊，咁佢就做設計咯。你識唔識得做啊？我都識嘅。咁我又識做佢，但係佢主要就係負責係設計，咁我負責前台啦、統計啦、落單啦嗰啲嘢嘅。咁你又整下圖紙啊咁樣咯。咁我覺得我哋兩個人，我覺得我兩個人先係天生一對，所以我覺得我所有做嘅嘢都係啱嘅。
咁你講晒啦，咁有咩好講啊？咁你話佢咁多嘢啱嘅，咁你連上嚟想講啲乜嘢？咁我話俾你知啦，即係我哋就係咁樣拍咗拖，拍咗5年，我哋準備今年結婚，但係真係唔知點解呢？即係曾經以前一個讀高中個同學，佢就揾到我男朋友，佢就話俾我男朋友知，嗰個丁女人同佢生咗個仔啊！搞到我男朋友呢，今日偷偷就走去見嗰個丁女人咯。佢翻去見完之後呢，佢翻嚟同我講，佢養嗰個丁女人，仲有啊，佢養埋個丁女人嘅仔啊！我聽到我肯定唔制啦。你話你公平嗰啲人啦，邊個制啊？我同佢喺埋一齊拍咗拖5年噃，我使咗咁多心機，使咗咁多心血，我哋慢慢拍拖，我覺得呢5年我哋過得咁幸福，有咁多可以回憶嘅嘢，就係因為佢一句話同佢生咗個仔，咁佢走去見到呢個女人，憑咩啫？咁我當時我憑乜嘢啊？佢攞咩嚟資格嚟同我比啫？係嘛？而且佢真係出面一個癲女人嚟嘅啫嘛。咁佢點解係佢癲女人係咩問題啊？點解係癲女人係咩問題？咁就係佢精神咧時好時壞，有時你同佢講嘅嘢咧，佢幾秒鐘之後佢唔記得。精神分裂定係咩問題？唔係啊，就係精神分裂，即係精神狀態唔係咁好，好似有啲傻傻地、戇戇地咁咯。即係有時講嘢自己講嘢自己應嘅，人哋講嘢咧佢當耳邊風噶。咁你想點啊，姐姐？如果咁樣嘅？即係我反正我而家就覺得知道佢同佢喺埋一齊之後，我覺得唔係咁開心咯，因為我比較中意我男朋友，我就同佢講，即係我覺得呢種情況之下，咁我就應承咗我男朋友，我就話你可以即係話咧，你可以我可以接受佢呢個細路哥，但我唔可以接受佢去養呢個女人。嗯，因為我覺得我呢啲已經係我最大嘅讓步啦。咁佢係點諗啊？你個男朋友？佢唔接受咯，佢真係話俾我知，佢要養埋一齊嘅呢個女人同埋呢個細路哥。咁其實佢係唔接受你，講真，佢要同你分手。嗯，係啊。咁即係話由始至終咧，你都你係綁唔住呢個男人嘅，呢個男人嘅心一直都唔喺你身上。講真嘅，雖然我都同佢喺一齊成咁多年啦，5年啦。點解咁多年5年都唔結婚咧？你自己諗。咁因為我哋兩個仲後生啊嘛。唔係因為後生，如果我真係愛嘅，我2年已經係幫你咧走入去邊度啊？走入去圍牆噶啦。但係我想問下你哋拍拖幾年先結婚？你今年幾歲啊？我今年30歲。咁咪就係咯，30歲我27、8歲我結婚啦。如果係我，啱唔啱啊？但我都已經準備咗今年結婚噶啦。你準備咗今年今年結婚又點樣啫？如果佢一早就同你結婚，我話俾你知，阿俊仔我同你拍咗幾年拖？半年我諗住同你結婚嘅啦。係咯，半年我都已經同你結婚啦。我下一年我準備同你生仔啊。我已經準備好同你噶啦。係咯，你自己諗下。一般我話俾你知，越拍得長拖嘅越容易分手，唔係講笑嘅。阿姐姐，我話俾你聽啊，我一路都係掛住我嘅初戀。咁你掛住你嘅初戀係你嘅事噶嘛？但係小圓啊，你走啦，我唔要你噶啦。你點解唔要我咧？我叫個姐姐走啊，你係我嘅初戀啊，阿圓圓。係咯，你咪走咯，因為佢一直等我啊，你知唔知啫？佢等咗我咁多年啊。好心你啊，走啦，姐姐，我根本就唔中意你嘅一路都。乜嘢啫？我哋而家有個仔，邊個嚟噶？咁變態嘅？老麥啦，拜拜，生日快樂啊！點解你叫人分手咧？倒數第一咪。我覺得好多人拍拖咁拍時間長啲好正常噶嘛，而且我哋又咁後生，又唔算年紀大。唔係話年唔年紀大啊，係因為我根本唔夠愛你啊！你點解唔敢愛啫？你講俾佢知，俊仔。我對住你，我一路喺度捱緊日子啊！你知唔知啊？你捱你嘅日子咪捱咩日子啫？咁你中意因為你心裏邊一直都留住我啊！阿俊仔愛嘅係我啊，唔係愛你啊！你明唔明啫？你知唔知我好辛苦啊？對住你我都。你唔係辛苦噶，你以為一直佢覺得佢係對你好嘅，但你突然之間你遇翻到我，你知唔知啊？俊仔，我真係好愛你啊！俊仔，我唔可以冇咗你而家。我而家又有個仔，都10幾歲啦。我知啊，我每一下拖住你手，我都有種感覺。我而家傻咗啦，俊仔，你好地醫我俊啊！唔緊要噶，我會每一晚都摸住你嘅手。摸係咪摸？唔好意思啊，唔係摸呢度，對唔住，摸手啫。我真係好難受，我話俾你知。你等下先。好，我而家要去做嘢，遲啲做啲 file 先，遲啲搞。你可唔可以唔好離開我？你唔好掛線啊！唔會嘅。我真係等咗10幾年，你知唔知啊？
落咗先。好難受啊個心，點解我等咗一個男人10幾年，等到自己痴傻埋，你先至睇清你個女人嘅真面目。點鳩你啊家？姐姐，我覺得你喊嗰個係我啊！你喺度喊乜啫？我一個男朋友俾人我冇喊，結婚啊！係啊俊仔啫。喂，倒數第1米， Hello，你好。喂，1米，你明？我想問下你，你究竟同你嘅哎呀奶奶講咗啲乜鬼嘢？所以你嗰個你嗰個男朋友嘅前女友就即刻退咗學嘅？你究竟講咗啲乜嘢啊？我講咗咩？咁冇理由我喺呢度同你講噶。咁我肯定講咗啲嘢之後，你想唔想人哋幫你先？如果你想人哋幫你，你係坦白。話俾你知啊，即不如我冇講乜，同你講我乜都冇講噶咋。你係咪將佢哋兩個發生咗關係嘅嘢？我同你講人哋啫，你冇出聲住嗱，我而家問你，你肯定將佢兩個發生關係嘅嘢？你嗰句說話，所以我亦都想問下你，你而家嗰個癲，你左一句話人哋癲，右一句話人癲，呢個癲同你有冇關係？梗係冇關係啦，我又冇講到乜嘢，我只不過咧就係講俾佢知佢哋兩個人。哇！我只不過想咧，即係同佢媽講，即係叫佢仔勸下佢個仔，咁啊讀緊書噶嘛，叫佢好好學習啫。咁有咩好講嘅啫？絕對冇可能。嗱，一針你信唔信啊？我唔信。我同你講，嗰個女仔可以搞到退學嘅，你絕對係搞到好大件事。所以我而家懷疑佢個癲係咪你造成嘅？你自己你問心嗰句。乜你可以咁樣講嘢嘅啫？關我咩事？都佢自己癲晒係佢自己。大家都係嗰個年代過嚟㗎，妹妹。咩年代啫？所以你心術不正啊！嗱，我話俾你聽，心術不正啊！我有咩心術不正啫？冇錯啊！同你媽講，你嗰個嚟啊，嗰個嚟，聽啊！啊，冇嘈，你冇炒冷飯，你聽我講，你肯定係同你個哎呀奶奶講咗啲乜嘢？你同你哎呀奶奶講咗啲乜嘢唔重要，重要嘅係你嘅哎呀奶奶肯定係打個電話俾你呢個你依家話佢癲咗呢個女人，所以佢即刻退學。嗰啲係佢之間嘅事，關我咩事啫？我只不過如果你唔同你嘅哎呀，你唔同你嘅哎呀奶奶講，咁你咪咩咯？你嗰個你嗰個老公嘅前女友，你嗰個男朋友嘅前女友，咁咪唔會話同佢分手咯，唔會話即刻退學咯。咁人哋唔中意佢噶嘛？咁關我咩事啫？係嘛？我只不過同佢阿媽講，我話你未搞清楚啊！我同你講啦。你橫刀奪愛奪翻嚟嗰啲啊！你有冇覺得你嘅男朋友由始至終係一手指甲咁多都未中意過你啊？我話俾你知啊！如果我唔同佢阿媽講啊，佢可以讀到大學咩？佢可以攞個大學證咩？係咪啊？再加上咧，人哋唔識諗噶嘛，人哋有頭腦噶，人哋識思考呢個問題噶，咁啊冇可能係因為大學證係邊個有大學證？邊個冇大學證啊？我問你啊，你如果唔係佢同佢講邊個有大學證啊？係咪你男朋友定邊個有大學證啊？梗係啦，如果我唔同佢阿媽講，你以為我男朋友佢可以讀到大學乜？如果佢繼續同呢個女人喺埋一齊啊，分分鐘啊，而家都唔知做緊乜啦，係嘛？再加上咧，阿妹妹，我同你講，做到一個人去退學咧，特別到高中退學係好大一件事情。呢個唔係單純你同佢阿媽講嘅問題，而係你同佢，你未來奶奶講完之後，你個未來奶奶同學校講咗啲乜嘢，所以佢個癲係咪你造成嘅？我都係始終質疑呢個問題，因為冇可能無啦啦我讀到高中我拍個拖啫，我使乜退學啫？我話你聽，嗰個係佢自己退噶，我點知佢因為咩原因退啫？你問你啦，咁就問你啦。你無啦啦你阿媽高中我拍個你講拖，哎呀奶奶啊，係啊，唔單止打電話俾你嗰個女友啊，嗰個你老公嘅前女友啊，你嗰個男朋友嘅前女友仲打電話俾學校啊，絕對係嘅。你諗下，你有乜可能到高中會退學嘅？冇可能嘅。所以你啱啱一講，我就想質疑你呢個問題啦。我話俾你知啦，佢自己所以你左一句話人哋自己自身本身都有問題噶啦，佢要退學。你唔使有問題啦，人哋嗰啲係愛情嚟噶，你嗰啲係乜嘢啊？你人哋擺明真係好中意噶咩噶啦，都幫佢生埋個細路出嚟啦。人哋嗰啲愛情嚟嘅，你嗰啲叫死纏爛打，你由始至終未得到人哋手指甲咁多愛啊，你係死纏爛打翻嚟嘅。所以你唔好左一句話人哋癲，右一句話人哋癲。所以你話人哋癲，我點解要問你佢癲同你有冇關係啊？喂，唔好嘈！我話俾你知，係人哋識揀啦。我俾佢優秀，咁係人哋識揀噶嘛？係咪啊？你以為真係好似電視連續劇咁啊？你講。嗱，你聽我講，呢個女人，匿名，你快啲去自卑。點解你個人唔會自卑嘅？你個男朋友有咩自好自卑就冇得。要自卑嗰個係你啦。你快啲去自卑啦！佢真係未中意過你啊！嗱，而家匿名，而家好明顯啊！你男朋友就揀個癲嘅都唔揀你。
係啊，你話你衰得去邊？你都衰到鐵地啊！人哋揀個傻都唔揀你。你真係以為拍連續劇嘛？係嘛？呢啲好現實嘅生活嚟㗎，再加上我又比佢優秀，現實生活你優秀有乜用啫？而家人哋明擺住揀個癲嘅都唔揀你都。唔揀你。我都講咗啦，係佢自己退學㗎，關我咩事啫？再加上撐開眼嘅人都識揀啦。喂，點解咁如果係唔係你男朋友咪揀個癲嘅咯？你嘅面皮比城牆仲要厚喎！你計過嗰埲牆有幾厚嘅咩？人哋都唔中意你。我話俾你知啦，佢係俾人哋搞過，你知唔知啊？雖然佢精神先有問題嘅啫。人哋我話俾你聽，好啦，你講呢句說話，佢俾人搞過係咪？嗱，你係你嘅男朋友自動去搞佢嘅，你係死纏爛打，你貼上去叫你男朋友搞你㗎，你知唔知佢點解人哋仲好過你嗰啲1萬倍啊！你知唔知佢點解會精神有問題啊？佢俾一個成70幾歲嘅老頭啊，個老坑公啊搞過啊，先搞成咁㗎，唔係因為佢退學啊。你唔清楚嘅，所以我就問佢個癲同你有冇關係？你又話冇。我都話咗冇關係啊。你唔清楚人哋俾70歲嘅老坑咁我係後面先知㗎嘛。我想問下你咁如果係咁70幾歲嗰個係邊個嚟㗎？係邊個嚟嘅？你小心啲啊！講嘢嘅時候封咗啊！嗰個姐姐。喲，多餘咯，我覺得佢講呢啲嘢真係。哦，可能係啦，可能係佢同佢阿媽講，即係呢個女嘅同佢阿媽講，同個佢哎呀奶奶講話，佢個男朋友同嗰個男人乜嘢，所以佢男朋友即係佢男朋友嘅阿媽咧就乜嘢咯。肯定啦，你諗下。至於智者啊，呢個姐姐仔咧應該都你諗下，有嗱，佢唔乜由讀會拐彎抹高中角嘅喎，呢個姐姐佢會直接嘅喎，直嚟嘅喎。你拍個拖有乜可能要退學㗎？你哋話係咪啊？肯定就佢佢個人搞啦。嘅面皮好厚嘅。所以話佢左一句啱先個女仔，佢左一句還地癲，右一句還癲，我真係唔抵得佢咁樣冇唔係理。可能嗰個女仔真係精神有啲問題嘅喎。咁佢俾人哋咁樣，喂，小媛姐姐，我問你啦，我讀到高中，我先10幾歲，我俾人哋咁樣搞，係咪？俾人哋咁樣侮辱或者俾人哋咁樣誤傳？環境有關嘅。喂，搞到要退學啊！真係俾70幾個乜嘢，可能同家庭環境啊、弱勢咯、弱勢群體咯。我覺得就唔係啦，反正我覺得退學係好唔簡單，絕對係呢個女嘅整出嚟。應該都會係啊。咁如果唔係佢男朋友唔係傻而且㗎？佢個前任女友應該係嗰啲家庭環境好差嘅。我同你講，如果家庭環境稍為可以嘅話，將啲細路保護到好好嘅。我有乜可能嗌我細路仔退學嘅啫？係咪？我拍個拖啫，有咩唔插掂佢啊？呢個好難講嘅喎。如果係咁樣嘅，大家最驚就係高中乜嘢真係嘅。行出一步你都驚佢乜嘢㗎？係啊，退學冇可能㗎，冇可能會退學嘅，拍個拖單純。其實咧，高中嘅愛情咧係一生之中最美麗同埋最美好嘅。咁高中其實有幾多個人會拍拖嘅咧？其實好多人拍拖。有冇人高中拍拖嘅？打個1啊！我喺你屋企隔離讀書嘅，我絕對知啦。高中有冇人拍拖啊？你哋阿螢火同你有冇拍過拖？高中我冇，我好純潔嘅。一針啊我廿幾歲先冇。阿珍，即係其實人咧一生之中咧就係情竇初開就係高中嗰個時候。不過咧，我話俾你聽咧，即係如果你話高中10幾歲咯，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即係咧嗰啲感情係最純粹嘅。我同你講，我高中啊，我冇得拖拍㗎，我成日睇住人哋拍拖啊，好勞氣喎。我哋個學校比較佢有冇可能？佢有冇可能係懷孕咗之後，佢父母就同佢相親，俾咗個70幾歲嘅伯父俾佢？唔會啦，呢個冇可能，冇可能。喂，佢而家個男朋友都唔係傻㗎，佢寧願養翻呢個女人，養翻自己個仔，佢傻㗎嘛？佢唔係傻㗎嘛？佢當時就係呢個女嘅整到好大鑊，而導致到呢個女嘅真係有啲疏疏地。先就係最美啊嘛，小遠姐姐。啊，呢個朋友真係我同我老公10幾歲就拍拖，16歲喺埋一齊，21歲結婚呢個人。我哋班有啊，我哋以前我哋中學有啊，真係初中開始拍。其實我讀高中嘅時候我都好想拍拖嘅，但係冇人溝我啫嘛，我咁鳩靚，我明白嗰啲人點解唔溝我。我覺得就係好美好。點解佢哋唔會乜嘢嘅？呢個螢火仲話小娟你幾日冇洗頭咩？我都唔中意洗頭嘅，點解一定要洗頭嘅啫？係咪我以前唔洗頭啲人唔中意我咧？上嚟我就走啦。點解咁乸渣嘅咧？其實做人佢應該唔會練啦吧？係咪因為我乸渣得滯，佢哋唔追我咧？你覺得？喂，你好，姐姐係咪你啊？係啊，喺度呃先做乜鬼啊？嗱，姐姐，我哋聊乾貨咯，嗬。嗱，我問你，我問你點解咧？嗰個女仔會俾70幾歲嗰個做得佢太 hea 嘅人乜嘢咧？我同你講啦，即係可能即係佢分咗手之後，我真係聽講嘅，佢大住個頭之後咧，佢阿爸就叫佢嫁咗一個大概20幾歲嘅男人，咁啊生咗個仔。咁嗰啲係之後嘅，之前啊，你都分咗手啦，咁啊嫁咗一個70幾歲嗰啲嘢，咁我依家我想知道你係講咗啲乜嘢，所以導致到佢個呢個女仔。我都話我冇講到乜嘢，我就係話俾佢阿媽知，即係講叫佢咧。我問你，即係退咗學之後嫁咗俾一個70幾歲嘅老坑啦，咁呢個老坑咧，跟住咧生咗個仔，嗰個仔應該係你男朋友噶啦，咁我想問下你嗰個老坑應該到咗依家死咗咯啩？嗰個老坑咧，而家唔喺度啦。咁你知即
即係我話你知啊，即係本身我男朋友個媽就唔中意呢個女人。我同你講啦，你嗰個你老公呢個男朋友嘅前女友啦，個老豆可以將佢10幾歲嫁俾一個70幾歲嘅老坑，其實佢個心唔單止狠咁簡單嘅。我想問下你屋企係缺錢啦，定缺乜嘢，定係咩問題嘅？咁嗰啲係佢個問題喎。咁我話你知啊，最緊要就係我問你，你答我啦好唔好？佢屋企係咪好窮嘅？佢阿爸難倒啊，佢阿媽啊，唉，就係因為佢阿爸難倒。你屋企好有錢嘅咩？咁我屋企唔錯嘅喎，我屋企家庭條件唔錯噶。你有咩家庭條件啊？即係講我屋企咧，我阿爸都開公司嘅，咁同我男朋友屋企又開公司，咁我覺得起碼無論係鬼得你十下咁嘅死人樣都可以咩上到位啦。佢唔係啊，十下啫。阿姐姐、阿妹妹，即係你由中學開始你就霸凌你呢個同學，即係你好睇唔慣佢咁嘅家庭都可以溝到嗰個男仔，係咪咁嘅意思啊？不過我覺得佢唔應該拖累我男朋友啊嘛。我覺得我同我男朋友兩個人咧先係天生一對，咁好正常嘅啫。我哋兩個家庭，我阿爸屋企又，我哋屋企咧又開公司，我男朋友屋企又開公司，我哋聊光大家都做生意嘅。唔好嘈，你而家連上嚟係做乜嘢嘅？咁我而家上嚟傾就係上嚟揾小賢姐姐嗰啫嘛。即係嗱，你依家將你啲心事講晒出嚟啦，咁你依家想達到乜嘢目的？我想問你。我而家就係講達到咩目的？就話我個男朋友啊不是。哦，你咁樣，你連你男朋友上嚟啦，我實幫你，你連佢上嚟啦，依家等住你。小圓賣貨未啊？未賣係嘛？嗱，俾兩分鐘俾你，你依家連佢上嚟。而家我就係講，我咪講咗咯。今日冇可能叫佢耐噶嘛。我而家同小圓姐姐傾偈，即係話咧，我男朋友而家同我分手啊，就係為咗呢個癲女人啊。再加上咧，你聽我講啦，你喺度噏三噏四，你噏到乜嘢都好，咁你嘅男朋友都係中意佢嘅前女友啦。咁如果你將你男朋友連上嚟，我勸佢中意翻你咪得咯。咁我而家就係想同阿小賢姐姐傾下，叫小賢姐姐幫我勸下佢噶嘛。再加上我男朋友都唔中意，你將佢連上，你勸佢，你係咪要將佢連上嚟先勸得到啊？你而家用把口喺度勸乜鬼啫？你對緊邊個勸啊？咁聽日可唔可以啊？因為而今咧。因為而今佢冇可能嚟㗎，再加上我男朋友佢又唔中意嗰啲地方嘅，又唔中意連嗰啲地方嘅。係啊，唔中意又用你男朋友唔中意連呢啲地方，你仲死上嚟做乜鬼嘢啊？咁我而家有事嚟揾，我而家就係想揾小賢姐姐幫我猜下主意㗎嘛。我都話咗啦，我都話啦，出唔到主意㗎，你上嚟我就勸你男朋友中意你。咁我可唔可以即係，如果我男朋友唔肯嚟連，咁我可唔可以叫佢阿媽嚟啊？唔可以，唔可以，唔關佢阿媽事。而家你要嫁俾你男朋友，又唔係你嫁俾你男朋友嘅媽。係啊，嗱，其實好簡單嘅。你男朋友阿媽，你嘅阿奶奶中意你有鬼用咩？你又唔係同佢過日子嘅，係咪先？咁如果你覺得你奶奶你阿奶奶中意你嘅話，咁你哋兩個過啦，係咪先？使乜揾你老公嚟揾男朋友嚟過啫？其實係我男朋友都咁中意我噶嘛，係啊。以前咧。你好啊，我叫佢阿媽來嘅啫，你唔好再勸我啦，我同佢半毛錢關係都冇㗎。我男朋友阿媽可以勸下佢噶嘛，可以教下佢哋噶嘛。邊個半毛錢關係都冇啊？冇啊！你唔可以咁樣嘅，佢男朋友就喺度演戲咗喺度。你唔可以咁樣嘅，你同我假地都5年啦，你而家為咗小圓而拋棄我，你唔可以咁樣噶。我都話同佢半毛錢關係都冇咯，你俾佢買貨啦，你唔好再搞我啦！我同佢真係冇關係嘅，你放過佢啦，放過我啦！呢個叫俊仔係你男朋友嚟嘅喎，佢認係你男朋友㗎啦，我打算鬧餐佢，你同唔同意啊？走啦！我真係唔想再上嚟啦，走啦，落去啦，好冇啊？呢個俊仔唔係佢男朋友嚟嘅，歪佬咧，佢而家墮入咗角色。係啊，佢代入咗啊，不可，即係已經係已經係嗰個叫做乜嘢啊？入戲太深啊，佢好啦，出唔到嚟啊！拜拜。嗱，你睇下，阿姐姐啊，阿姐姐，你約得到咧，你可以約佢上嚟；如果約唔到咧，就只係證明咧，你同佢冇緣嘅，因為你同佢冇結婚證噶嘛。就算你拍過拖又點樣啫？係咪先？佢愛嘅嗰個人唔係你，你強扭有咩用咧？我想叫如果我男朋友唔肯來，我就想叫佢阿媽來。叫佢阿媽嚟做乜嘢咧？你叫佢阿媽嚟，你係咪同你阿媽佢媽過日子啊？咁你哋同佢阿媽講，你勸佢阿媽冇用噶，佢唔中意你噶。你勸你男朋友上嚟，我就勸佢中意你。可以叫佢阿媽去教育下勸下佢個仔噶嘛？咁啊仔聽阿媽講，咪天經地義噶咯。你勸咁啊，就算佢個仔，唔係姐姐，你就算佢個媽，你勸佢阿媽，你係咪同佢阿媽過日子啊？咁你哋將來都冇幸福噶喎，姐姐。你點解冇幸福啫？係我同佢一齊，又唔係你哋同佢阿媽一齊。咁幸福我自己先知嘛。你講，唔係我同你講啦，當初咧佢同我一齊係乾柴烈火，佢而家同你一齊乾炒牛河咋？
你放手啦，好唔好？我而家就唔想放手啊！如果我想放手你唔就唔來啦。想放手，但係我唔會揀你嘅，佢唔會揀你嘅。你點知佢唔揀我啫？我而家男朋友都好揀你嘅話咧，佢而家就會同緊你一齊依泣泣啦。點解會好似成個怨婦咁連上嚟呢度啫？妹妹仔，我想問你，你係咪生得好醜樣嘅？哇！乜你咁樣講嘢嘅啫吓？我話俾你知啊，你你都咁仔都有樣啦。埋啦，你放手啦。咁既然你又生得唔醜樣，你家庭條件又咁好，喂，呢個森林好大嘅，你何必為咗棵樹而放喺成個森林咧？做人點解要咁執着咧？咩鄉下妹好戇鳩啊喺度嘅，係啊，好戇鳩啊！吓？邊個講啊？你將你嗰個哎呀奶奶連上嚟，佢肯定中意你啦，因為你嘅家境同佢相當啊嘛，係咪啊？嗰個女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兩邊家境相當，就呢啲做生意嘅喺生意上面噏。嚟噏去可以炒冷飯，講嚟講去嗰幾句。咁啊，我話俾你聽，如果佢要嗰個女嘅咧，就即係你哋咧就係家境相當係嘛，可以講係頂峰相見嘅啦，係咪？我覺得唔中意嘅話，以後都兩家人會離聯手去做生意，常常咁咪正常啦。以後都會離分收場嘅。唔中意嘅話，我同你講，你 hold 唔住呢個男噶，你我唔係揾個 hold 唔同啲人住結婚啦，你 hold 得住佢噶。我覺得我一男人你男朋友 hold 佢唔住噶。我覺得我男朋友就係太善良，可能係睇得佢唔係嗰啲善良，係因為唔愛啊，唔係你善良啊。仲要啲定人哋個仔仲要啲，我同你講。我而家就係想我男朋友清醒，因為呢個女人咧佢精神有問題㗎，你仲佢同你俾喺埋一齊5年啦，阿妹妹5年都仲唔夠清醒啊？唉，早知我攞精神醫科學院個號連上去嚟收嗰句，唉，我落咪啦。喂，5年都仲唔夠清醒啊？你仲要幾姐姐，多年？你唔好咁執着啦。我同你講，其實人生咧有好多選擇嘅，點解要選擇一個咁樣嘅男人啫？佢唔愛你嘅，你明唔明啊？揾一個愛自己愛，即係點講咧？揾一個愛自己嘅唔好咩？我一直都希望咧揾一個人嚟愛我嘅，我唔愛佢冇咩大關係，總之有水就得啦。喂，5年啦，都仲唔清醒咩？妹妹，係咪你唔清醒啊？我話俾你知啊，嗰個女人有精神有問題，我係為咗我男朋友好啊，我唔想佢一時糊塗啊。咁所以我都同你精神有問題，講話你一時糊塗嘅，大家都係成年人嚟嘅。講真啦，大家都係人成哋都寧年人。願揀個黐線嘅都唔揀你啦，你仲唔唔係寧願夠清醒啊？揀，係因為呢個男嘅可能一直都有呢個女仔唔係你喺心裏邊。同佢講，你一定要直白去講，你費事佢轉彎抹角。人哋寧願揀個黐線都唔揀你，而家就係咁簡單啦。你清唔清姐姐楚？我唔使講咁多嘢噶啦，你哋兩個有緣無分啊！講真嘅，如果你真係勸得動呢個男仔連上嚟嘅，我希望你勸下佢咯。如果勸唔動嘅話咧，你哋簡直冇可能嘅，你唔使講啊！倒數第其實我有個即係有一個猜測咯，嗯嗱，你睇我猜得啱唔啱咧？咁其實有好大一種可能咧，就係即係呢個女嘅咧，就同佢嘅哎呀奶奶講咗呢件事。咁佢本身呢個女嘅屋企好窮啊嘛，一般奶奶好抗拒嗰啲即係嗰個即係女方屋企窮啊，因為佢屋企有些少銀紙啊嘛。咁啊有可能咧就係即係嗰個本身咧嗰個女嘅咧，即係嗰個女嘅咧，佢前女友咧屋企係好窮嘅，老豆成日出去賭噶嘛。咁所以咧就好大可能就係佢嗰個哎呀奶奶就俾咗筆錢俾咗佢老豆。你信唔信啊？呢個大家都唔知。勸分咗。我覺得有可能係咁嘅一針，我覺得有可能係因為佢同佢講咗呢件事，佢佢哎呀奶奶唔中意，跟住揾到嗰個前女友嘅老豆，同佢即係當然俾咗一筆錢俾佢，跟住教咗佢一個主意，將個女喳喳林嫁咗出去收翻筆禮金。係啊，兩步行咯，又將佢嫁。係啊兩步佢所以呢個老豆啊，佢呢個前女友嘅老豆好狠一個人嚟嘅。你好心你嫁，你冇將佢嫁俾一個70幾歲嘅人啦，真係。佢根本就唔錫個女。佢好陰公啊！你真係未見過咁狠嘅老豆嘅。佢根本就唔錫個女。講真嗰句，佢眼裏邊得個錢，好陰公嘅。個女就為咗要不彩禮。太 hea 嘅，真係做得係太 hea 嘅。佢10幾歲嘅。語言識別唔到，咁好啦，咁我都落去啦。語言識別唔到嚇。啱啱我發咗個信息先。拜拜。語言識別唔到啊！呢個姐姐，我唔連你上嚟啊！呢個姐姐唔係我 cut 你落去㗎，唔係我 cut 你落去㗎，係語言識別唔到。咁好啦，咁我而家咧，不如我送首歌俾你聽聽啊！你可以約邊個上嚟咧？你可以約佢嘅約你嘅男朋友上嚟。如果約唔到嘅，你可以回關，然之後我可以幫你打個電話過去，然之後咧上嚟講清楚。如果連我電話都唔聽咧，咁就有緣無份啦！祝君安好。